咁帶大家睇埋我睡房最私密嘅角落啦。咁呢一個櫃桶咧，我平時係唔會立亂開俾人睇嘅，因為入面咧收埋咗我嘅日記啦，同埋一啲平時我唔會周圍同人講，但係對女仔健康好重要嘅嘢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？喺香港呢啲咁潮濕，尤其而家咁熱嘅天氣咧 ，period 一到咧，長期焗住，真係有時會有啲痕同埋痛嘅感覺。咁以前咧，我都會試下飲啲紅莓汁去保養下啦。咁但係因為咧而家年紀大啦，就飲唔到好多甜嘢，所以咧我就轉咗食呢個 Colli-G FamiPro 嘅長效正本膠囊。咁我最中意佢嘅咧係因為佢夠快啊，一日咧就已經可以抑制啲衰菌，好似大腸桿菌同埋白色念珠菌嗰啲。佢集齊3合1功能，保護私密、泌尿同埋光部嘅健康。連續食24個禮拜咧，感染率仲可以減少89%。咁我睇翻成分表嘅時候咧，發現佢入邊有洛神花、4種絲襪益生菌、菠蘿酵素，仲有隻好勁嘅專利蔓越莓。實驗仲話呢隻蔓越莓抑制念珠菌嘅效果係好過其他品牌添。咁而且佢呢個包裝咧係用咗3層封裝嘅技術，咁就唔驚啲營養會俾胃酸破壞啦。咁除咗內服咧，我仲會配合埋呢支益菌舒緩噴霧。咁佢陣味咧係好清新嘅白茶花香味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佢比凝膠用起上嚟咧係方便好多。咁因為佢有360噴嘴嘅設計啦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倒轉噴都得，咁就完全唔使就角度咯。咁如果有時咧係 period 嘅時候有痕或者有痛嘅感覺咧，咁其實噴完佢咧就即刻會舒服咗好多。咁同埋我最中意咧係佢有一個美白緊緻保濕嘅成分啦。咁一支咧可以改善你私密部位暗沉同埋敏感嘅問題。咁呢支噴霧咧可以喺你平時沖完涼啦、period 嚟嘅時候啦，或者做完運動用咧都可以嘅。咁而家平時我多數用佢嘅時候咧，我都會係喺 period 嘅時候直接咧就將佢噴落去嗰個衛生棉上面咯。咁佢就會有少少涼涼地嘅感覺咧，夏天用係好舒服嘅。咁睇到呢度咧，我都幫大家爭取咗一個優惠。咁喺而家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box，我都會擺咗一啲現金券可以俾大家去拎嘅。咁如果你都想做好保養嘅話咧，我都非常之推薦你去萬寧睇下 FamiPro 嘅產品。